耶！玫瑰戰爭，我哋殺科啦，好開心啊！成套劇好快就已經同大家要講拜拜。不過呢，我就結交咗好多新嘅朋友啦，新合作嘅有傅嘉莉啦，有鄺潔瑩啦，仲有子玲啦，佢哋我都未合作過嘅。玫瑰戰爭呢4個字啦，玫瑰即係講嗰啲花咧，即係好多唔同嘅玫瑰係好多花咧。戰爭即係講大家喺度鬥餐飽嘛，即係花同花之間嗰種鬥爭咧，哇，好好睇。其實呢套戲帶俾我都有好多好好嘅回憶啦，有好多好姊妹啦，可以同善瑤再一次合作係好開心嘅。呢個戲都好多玫瑰嘅，有6、7個主要嘅女演員啦，觀眾都會好期待佢哋7個女仔啊，睇下點樣鬥餐死啊！呢啲都係好引人入勝嘅地方嚟。希望我哋可以快啲可以睇到玫瑰戰爭嘅播出啦！我自己都好期待呢一段嘅感情同埋呢一段嘅婚姻係點樣。大家一定要睇，因為我哋呢套劇嘅即係啲男主角咧係非常犀利啦，有時但有時候啦，幾犀利，咁所以就一定要留意啦。終於拍完啦！我想講我好中意呢個故事。我今日其實好想講咧，我好開心喺玫瑰戰爭識到楊善儀，我超中意佢。好唔捨得啦，突然間就殺青啦，咁但係就好開心嘅今次拍拖，我覺得。我喺呢度有個秘密要同大家講，我有自己去自薦。我想見到楊怡老師，我想同佢演戲，我想學啊！但係嗰陣時佢話咧，所有角色已經定晒，我已經太遲啦。咁跟住真係估唔到，有時咧你只要去相信嗰件事會發生，最後真係會發生咗。今次好開心可以試到一個同我自己比較唔同嘅一個角色啦，即係幸運今次咧可以參與到呢一個劇集。今次一嚟到開工見到大家就覺得，哇，點解我感覺好似翻返去當年咁樣？但係而家已經成熟晒啦。當時大家都係小朋友，而家咧個個都已經變成係爸爸啊、媽媽咁樣咯。但係 TVB 呢班人裏邊不停睇到大家成長，不停變成有家庭咁樣，係呢個感覺係我哋 TVB 嘅演員先至會有。